邊個話勞斯萊斯只適合坐唔適合揸啊？而你眼前呢台白武士古斯特態度擺晒喺外表啊！鐳射電光白搭配呢個 BB 版黑化鬼面罩，黑裏透白，品味獨特啊！搭配22寸大餅拎，你睇下揸佢出街，邊個唔停落嚟望下？到底係邊個富豪咁識玩啊？內裏更有乾坤，絕對黑化，黑化座椅，連張地氈都係講緊幾皮嘢啊！照亮你前途嘅，除咗盞大燈，仲有個絕美星空頂啊！佢時刻提醒緊你，你唔係一個普通人啊！呢台古斯特，無論你係中環精英定係潮流教父，對品味同埋駕駛有要求嘅你嘅不二之選啊！先行得個2萬幾米，仲要全程 4S 店保養，呢台車簡直係無可挑剔啊！關得不到你相助，誰又肯被我觸摸？真人都不喜愛我，神你不歡喜我，逼我入了魔。愛侶幾百物，誰料我真得竟可重複去犯錯。